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今日咧風和日麗到一個地步咧，我眼都開唔到㗎。哇！真係好鬼殘眼啲太陽啊！香港唔係咁殘眼個，因為可能太多高樓大廈啦。喂 ，anyway， 今日咧咁好天氣咧，就帶大家咧去食下麵包嘅。誒，你可能話食麵包周圍都有得食啦。呢個麵包唔同啊！呢個麵包咧係一個嚟自法國 Alsace 嘅地方嘅一個第4代嘅做麵包師傅。佢嗰啲麵包咧犀利啦，完全唔用酵母去整嘅，要用3日時間咧先可以發到嘅，所以我哋一定要試下啦。Let's go！ 好啦，咁我嚟到呢一個餐廳咧，就係叫做 Petite Feuillette 啊，我希望冇讀錯呢個法國名啦。咁其實咧，佢喺多倫多咧已經係有2間鋪頭噶啦。咁呢個咧係一間新嘅鋪頭，咁啊正咧就喺佢做麵包嗰個工廠嘅對面嘅。咁呢啲麵包咧係十分之正嘅，因為咧頭先都講過啦，其實佢呢一個廚師咧係第4代喺呢個 Alsace 過嚟多倫多去做麵包嘅一個廚師嚟㗎啦。咁佢用嘅方法咧，其實最傳統嘅方法就係用呢一個冇酵母去發一個麵包出嚟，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咧係一定會食一食佢嘅首碗名作啦嚇。不過咧嚟到一個法國嘅 bakery， 咁梗係要食牛角包㗎啦，係咪？好靚嘅牛角包。跟住咧，我當然叫咗一杯咖啡啦，咁啊就係一個drip coffee 嚟嘅 ，it's very good。咁可能你會問，咦？點解你講嘢好似咁輕強、咁細聲嘅咧？因為咧有好多唔同嘅人喺個鋪頭入邊，咁而且係好近我嘅，我唔費事咁大聲。仲要咧喺加拿大一個講英文嘅地方，佢突然間講咁多廣東話咧，我驚啲人咧聽落去有少少哽耳嘅，所以我細聲啲好啲啦，都係。好彩我把聲夠靚嘅，真係。But anyway， 好試下個 croissant 先。Very good。你睇下，佢係做得好靚嘅，因為你見到好多窿窿咧，蜂巢咁大嘅窿咧，即係證明佢係發得好好，做得好好嘅呢個係。所以食牛角包咧，永遠睇呢啲窿位咧，你就知道佢做得好唔好啦，係。Very good。哇！你睇下幾靚 ，Look at this。So good。好啦，咁啊食完個 croissant 牛角包之後咧，咁啊當然食早餐，梗係要食啲早餐嘅嘢㗎啦嘛，係咪先？咁於是乎咧，我就嗌咗一個煙肉蛋漢堡嘅呢個係。咁但係當然呢一個煙肉蛋漢堡唔係人咁問啦。點解咁講啊？因為咧佢呢一個English muffin 咧係自己做嘅，即係每日新鮮自己係用人手搓出嚟嘅一個English muffin。咁所以咧唔係我哋平時食開嗰隻煙肉蛋漢堡，你知我講咩啦？嗰隻麵包嚟嘅，呢個咧每日新鮮做出嚟，very nice。咁當然仲有真係有煙肉同埋蛋啦，而家要即刻試下。咁當然入邊咧就有芝士啦嚇，咁啊食咗一個 provolone 嘅芝士喺度，咁啊 provolone 芝士咧就好啱夾呢個 sandwich 嘅係，咁尤其漢堡包咧一定會放 provolone 嘅。咁跟住咧你咬落去呢一個 muffin 咧，其實咧佢係好鬆軟嘅，唔係咧即係我哋平時嗰啲咁硬啊咁難嚼嘅係。呢一個食落去完全你 feel 到咧係人手做出嚟嘅，好好味啊呢個。咁仲有咧，我唔記得講俾你聽喎，人手做出嚟咧，佢呢啲咁樣嘅shape 咧，都係自己去搓出嚟嘅喎。咁所以你可以話咧，每一個 muffin 咧都有自己嘅特色，好 unique 嘅。點解要介紹俾大家咧？就係因為呢一度所做嘅麵包啦，所整嘅嘢咧，全部都係親手做落去啦，用好多心機，用時間去做出嚟嘅。咁所以咧，係真係好值得一試嘅喺呢度。Very good。食完個 breakfast sandwich 咧，都係要喝翻啖咖啡㗎嚇。哇！今日真係食咗好多麵包，好多 carbs 啊！但係咧，真係好好味嘅，因為我覺得係好難得有一個咁有心機去做呢一個麵包嘅鋪頭同埋師傅啦嚇，咁啊所以一定要支持下㗎。OK，
好啦，咁其實呢一間Petite Tuile咧仲有其他嘢賣嘅喎。即係譬如話，呢個廚師咧就好中意做一啲醬嘅，即係譬如話 Arrabbiata sauce 啦，又或者係一啲 jams 啦。咁嗰啲 jams 咧就好中意用一啲local 嘅生果做，譬如話raspberry 啊，都用翻即係 local 嘅 berries 去做。咁所以咧，你嚟到呢一度咧，係可以食到啲好local farmers 生產出嚟嘅食物嘅，係即係再加埋個心機咧，咁嗰個感覺係非常之好啦。咁啊，仲有其他甜品啦，唔同咖啡豆去賣啦嚇，咁所以嚟到呢一度咧，其實有好多選擇俾你揀嘅。好啦。咁最重要嚟到呢一度係除咗食佢 breakfast sandwich 啊，食佢嘅 croissant 之外咧，仲有一樣嘢你一定要買嘅，就係佢呢一個 sourdough 嘅麵包啦。嗱，你睇下呢個 sourdough 麵包真係有我個頭咁大嘅係。呢度咧就好出名咧，係用白麵粉，即係 white sourdough 嘅。咁啊當然有一個就係 whole wheat sourdough啦。咁但係多數咧如果你想容易啲咬到嘅咧，就呢一個啦。咁基本上佢似一個法國嗰啲 baguette，但係一個圓形嘅狀態咯。咁頭先都講過啦，師傅咧就係用一個最傳統嘅 Alsace 嘅方法去做呢個麵包嘅。咁呢一個麵包咧就係冇落任何嘅酵母啦，用3日時間發。咁所以咧呢一個麵包咧係3日之前已經做緊㗎啦，係我諗4日添可能，好難得㗎嚇呢一個，香港真係做唔到呢啲嘢，真係好難做咯，又會好貴咯，係呢一度一個咁樣嘅麵包幾多錢啊？等我睇下先，8個半啫呢一度，咁你當10蚊啦計埋稅，咁其實即係60蚊啦。香港真係咁大個，你未必買到一個咁有心機、咁多時間做出嚟嘅一個sourdough係有嘅，不過貴好多。好啦，咁啊介紹咗之後咧，我都有啲食後感嘅，就係一路坐喺度嗰陣時咧，就有見到好多唔同嘅街坊客入到嚟嘅。咁其實咧嗰個店員咧都即係好熟悉佢哋嘅喎，即係譬如話突然間入到嚟，咦，你今日有冇想食甜嘢嘅感覺啊？咁樣突然間就冇啊，咁樣想試下第啲嘢，即係好似好 friendly 咁喺度傾偈嘅咁樣。咁啊當然即係香港都會有，不過因為趕時間得滯咧，即係冇時間咁樣喺度啲兜啊，真係。咁 but anyway 喺呢一度咧，嗰個感覺就係你可以好舒服咁樣坐喺度上下網啦。因為咧佢出邊呢度咧就係寫住有 free WiFi 嘅，咁啊所以好多人咧都喺度上網啦，坐喺度飲杯咖啡，食個三文治，同個朋友喺度嘆下茶咁樣，咁即其實真係好舒服嘅呢一度，同埋有少少坐嘅位置啦，咁有啲 sofa 啦，咁啊埲牆就即係揾咗一個 local 嘅多倫多嘅 artist 去畫出嚟啦，咁樣，咁佢呢度叫呢埲牆都叫 selfie wall 嘅，咁樣即係好多人會喺度影幅相啊，咁樣唔錯嘅，即係都幾舒服㗎。咁今日特登要介紹俾大家呢一間 Petite Tuile，OK， 咁佢有2間分店嘅，呢個我去咗卡羅街嗰間，咁啊仲有一間喺欣街嘅 ，OK。咁如果有機會嘅，咁你可以自己去望下啦，試下啦。啲麵包都好快賣晒㗎啦，咁所以你想食嘅話咧，就要用啲時間落嚟買啦嚇。OK， 不過係值得嘅，我覺得。OK， 喂，咁啊，我繼續嘆下杯咖啡 hea 下先啦。嚟到多倫多唔使咁趕嘅，慢慢嘆啦，係咪 ？OK， 喂，多謝大家，我哋下次再見啦。OK。